好，大家好。咁我哋上一次就講完 liquidity 同埋break of structure 啦。咁我哋呢一次呢，就講關於 order block 同埋 breaker block。喺我眼中啦，即係我學晒呢啲 order flow 嘅嘢之後呢，咁其實佢哋究竟有冇用嘅呢？OK，咁我哋講下咩，即係喺 ICT 眼中入邊 order block 同埋 breaker block 係啲乜嘢啦？以我嘅理解，OK。咁其實order block 佢就係講緊佢 expect 喺一個 movement 入邊，order block 就係啲大嘅玩家啦，當 players 啦，就喺嗰個位置度成交嘅。咁佢就 expect 每一次當個 price 落翻去嗰個位置嘅時候呢，嗰啲所謂嘅大嘅 players 啦，就會 keep 住喺嗰個價格嗰度不停去成交啦。咁所以呢，每一次啲 price 落到嘅時候呢，我哋就會 expect 啲大嘅 players 就繼續去買。如果 for example 喺個 uptrend 入邊啦，佢就會買，跟住佢呢 price 就會喺個 order block 度反彈啦。咁呢個就叫 ICT 入邊嘅 order block 入邊就係話嗰啲 buyers 或者係 sellers 係 keep 呢個 buy or sell range 啦。咁 breaker block 又係咩嚟嘅呢？就係話當每一次有一個即係每一次有個反轉嘅時候，你會見到佢係有一個即係好似一個 down 嘅liquidity sweep 啦，sweep 上咗去落去再上去嘅時候，呢一個位呢一個最尾一個 down move 呢個位就係個 breaker block。點解啊？因為佢呢個位 ICT 嘅角度入邊就係話佢呢個位就係不停有 expect 就係有 buy limit 啦，就不停喺呢個位 fill 完之後，跟住冇晒 seller 就俾人 absorb 晒啦佢哋。咁個 price 咪繼續向上咯，咪變翻向上咯。咁所以呢個位呢，就係佢嘅角度嚟講就係話 buyers 喺呢個位有 limit order 去 absorb 呢啲 sellers。咁呢個位亦都係一個 buyers 會pay attention 啦，或者係有 interest 嘅位啦。咁所以呢，呢個就係個 breaker block 啦。咁所以喺佢嘅 ICT 嘅角度入邊嚟講呢， breaker block 就係啲 buy limit 或者 sell limit getting through。 OK，咁其實咁樣就可以總結兩樣嘢，就係話呢兩個 concept 其實建基於係啲咩啊？就係每一個 trend 嘅時候，我哋要 pay attention 嘅位就係即係好似一個 uptrend 咁樣，我哋 pay attention 就係一啲 buy 嘅 market and limit 嘅 order。 OK，咁反之就係 sell 啦。OK，咁但係我哋要 focus 一樣嘢就係話，你點知道啲 buyers 係喺呢個 range 嘅邊一個位進行成交呢？即係個 range 咁大，同埋你一個 movement，你個 movement 係成個 trend 嚟噶嘛？講緊係成個 trend，即係由呢一度去到呢一度 buyers 都係 keep 住有人買先至會向上嘅。咁你點知道 buyers 唔會無端端轉態話啲個 price 跌緊落去嘅時候，我覺得呢個位其實都算我都可以接受到噶啦。其實咁呢個位就不停擺，跟住佢冇掂到呢個 order block 喺度，order block 係呢一度啊嘛，order block 係呢一個位啊嘛，係咪？但係佢去到呢個位就覺得我覺得呢個位都已經算平噶啦，我已經想買啦，我唔想等啦。佢買，跟住繼續升上去，咁你 miss 咗呢個 movement 咯，你冇去到呢個 order block，係咪？
咁所以我哋點樣去分究竟邊一個位係一個真正嘅 order block，或者邊一個位係一個真正嘅 breaker block，而知道呢？咁其實呢，喺一個普通嘅 chart 啦，即係好似trading view 入邊，OK 喺 trading view 入邊啦，其實我哋唔會知道啊！你齋睇 candle 呢，係你唔知噶，即係好似呢度咁樣。你當呢一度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OK，咁呢個係 first movement 啦。咁我哋可以當呢一度係一個 order block 啦。咁你點知道喺呢一個 price range 入邊？你點知喺呢個 price range 入邊，佢究竟 buyers 喺邊一度係最有興趣呢？定係其實佢喺上面都有興趣呢？已經係咪？咁所以呢，如果你係用 trading view 嘅話，即係你冇任何 order flow 嘅 platform 呢，你可以試下用呢個 big trade detector 啦。咁呢個雖然 trading view 入邊 order flow 嘅 data 呢係流流地嘅，即係唔係話完全真實，但係都可以做一個參考嘅。咁係啦，咁你可以玩下先啦。咁其實我哋去翻真係 order flow 嘅 platform 呢，佢有一個叫 big trace 嘅indicator 啦。其實呢個位係講緊啲咩呢？就好似你對翻啲footprint chart，佢就係講緊邊一個位有好大量嘅成交，而且係主動嘅成交。OK，咁呢個位就係對應緊啲咩啊？就對應緊我哋啱啱講緊呢一度 buy market 或者 sell market order， 就係話邊一個位有好大量嘅主動單去成交啊，嗰個位就係我哋要 pay attention 嘅位咯。咁好似呢度咁樣，你喺呢一個 movement， 即係呢個係冇理啦。咁好似係呢一個 movement， 呢度成個 move 都係 order block 嚟嘅。如果你用翻 RCT 嘅角度去睇，係咪由呢度最下面去到呢度最上面都係 order block 嚟嘅？咁你點知道邊一個位先係？或者唔好啊，呢度有 rectangle， 咁我哋擺呢度啦。咁你點知道喺呢一個 range 入邊 buyers 喺邊個位進行買賣呢？係咪？或者係其實有冇必要落到去呢？因為你見到其實呢個 movement 佢行上，其實呢一個位你見唔見到呢個位？你用翻 big trade indicator 嚟睇呢個位都有一個主動嘅 buy market order 喎，好大量嘅喎。咁其實呢，我哋喺 order flow 嗰度去睇呢，一個 order block 係咩意思呢？就係話邊一個位可以你見到係有 market order 有一個 aggression 喺度，嗰個位就係我哋所謂嘅 order block， 所謂嘅支撐位。OK， 咁所以我哋要睇嘅唔單止係呢一個 order block， 我哋第一睇就係 order block 入邊邊一個位係 buyers 嘅 aggression 啦。第二個位就係 order block 出面仲有冇另一個 order block 呢？係咪？係啦，所以我哋要睇嘅就係呢啲嘢啦。咁第二樣嘢就係 breaker block 啊。breaker block 係咩意思啊？呢度咪有 aggression， 見唔見到呢度 aggression？seller 嘅 aggression， 咁對應嘅係咩？因為 market 就係講緊一個對稱噶嘛，係咪？即係 market 你唔識用添。咁 market 就係對稱噶嘛，你可以上次咁樣講，你呢一度有個 limit sell limit，OK， 呢度有個 sell limit， 咁你每一次個 price 點樣 fill 呢個 sell limit 啊？就係有一個 market 嘅 buyers 去 hit 呢一個位，去買呢個位，我話我願意喺呢一個價度買一張 contract 咁樣。咁所以其實每一個 market 嘅 order 都係匹配一個 limit order 嘅。OK， 咁呢個位又一樣啦。你見到 sellers market order fill 咗，
其實相等於係咩啊？相等於就係一個 buy 嘅 limit order 都 fill 咗。咁所以呢，呢一個位 ICT 嚟講呢個位啊，我哋細啲，呢個位係 breaker block， 呢個係 breaker block。咁但係其實你見到最俾人 absorb 得最盡嘅嗰個位喺邊度啊？係呢一度啦，而且呢一度都係嘅喎，呢度有70張單啦，甚至乎係呢一度都可以係一個被 absorb 嘅位喎。你見唔見到呢一度慢慢向上啦？同埋呢兩個位，甚至乎喺向上嘅時候，你都可以見到係有人俾人 absorb 咗。咁我哋跟翻 ICT 嘅 concept。Breaker block 就係話 limit order getting filled。咁 limit order getting filled 即係對家嘅 market order getting filled 嘅位啦。咁其實我哋用 big trade 呢個 indicator 都可以見到對家嘅 market order 邊度 fill 咗啊？邊個係 getting absorbed 啊？邊個位俾人吸收咗啊？咪就係呢個位、呢個位、呢啲位、呢個位同埋呢啲位咯，係咪？咁其實呢。Breaker block 咧唔係講緊最尾一個 downtrend movement 啊，最尾一個 downtrend movement 係冇用噶，因為你唔知道究竟啲單喺邊一個位置俾人 absorb 咗。你要見到嘅係邊一個位置俾人 absorb 咗，先知道啲 buyers 嘅 limit order 啦。即係我哋用翻呢個 uptrend 做例子，buyers 嘅 limit order 喺邊一度 fill up 咗。OK， 咁。同埋 absorption 咧講到題外話啦，就係 absorption 唔一定係 limit order getting filled 嘅，limit order absorption 都可以話係兩邊都爭得好勁。咁但係當一個 seller 即係好似呢一啲位置，佢咁樣我哋當係一個好大量嘅 sellers 啦，幾百咁樣落啦，落咗去之後。冇力繼續推落去，跟住喺呢一個 sellers 嘅 effort zone 入邊 ，buyers 又有翻力啦，推翻個 price 上去。咁其實相對都係一個 sellers，因為你都係吸收咗嗰啲 sellers 嘅訂單，跟住 buyers 又有力推翻佢上去，即係證明整體嚟講 limit 加 market order 係有力個 sellers 咯，所以個 price 會俾人推翻上去噶嘛。咁喺呢個時候你都可以見到，其實整體嚟講。buyers 係有力啲咯，係啦，就係咁。咁呢個就係 breaker block 同埋 order block 嘅喺一個 order flow 嘅角度嚟睇啦。咁其實唔可以再只限於呢一個 uptrend 第一段 movement 就係 order block。一個 reversal 之前最尾一段 downtrend 就係breaker block 啦。咁呢樣嘢係。你睇翻呢一啲 data， 呢一啲真實嘅 order field 嘅 data， 你就可以知道其實佢並不只限於係一個 uptrend 或者一個 downtrend， 佢更加多嘅係你喺邊一個位置，你邊一個 price 可能係淨係得2蚊、3蚊一個 range 入邊，佢已經做完嗰個動作噶啦，嗰個位就已經係一個 order block 或者 breaker block 噶啦。咁呢個位就係要去睇，即係去用一啲工具去睇到咯，而唔係真係簡單到一個地步係其實係完全唔準嘅，係咪？咁好多時候你啲位就會 miss 住一個 trade， 你 expect 會跌落去呢度，咁其實唔係，佢呢個位已經係一個 buyers 覺得平嘅位啦，佢已經不斷喺度買啦，咁呢個位就繼續上噶啦，咁你就 miss 咗佢呢個 move 咯，係啦，咁呢度就係關於order block 同埋 breaker block 嘅知識，係啦。咁大家如果冇 order flow 嘅 platform 呢，可以用住呢個 big trade detector 先嘅，係啦。咁真係覺得有需要啦，再去買一啲 order flow 嘅 platform 都唔遲嘅。OK，仲有我哋講呢一樣嘢就係關於，都係講一啲limit order 或者 market order 嘅嘢啦，咁即係可能 book map 大家都想大概知一知啦，咁我就喺度講一講啦。咁其實每一次我哋講關於 breakout 嘅嘢，
breakout 啦，我哋會用 order flow 嚟睇 breakout 嘅。咁係點呢？就係話 order flow book map 呢一樣嘢呢，就係講每一個 price range 入邊有幾多張 limit order place 喺度啊。咁跟住呢啲 bubble 呢，就係話有幾多個主動嘅buyers 或者 sellers 去做動作啦。咁呢個位你見到就係主動嘅 sellers 啦，不停主動 sellers。咁呢度位就係有主動嘅 buyers 不停 push price 上去啦。咁呢一啲紅色、橙色、藍色嘅位呢，就係啲 limit order 啦。limit order 就係一啲被動嘅 order 擺咗喺度 place 喺度啦。咁你點知道究竟佢係一個breakout 定係 reversal 呢？咁其實 book map 呢個位呢，其實可以睇到嘅。同埋你都可以用呢啲 limit order 去做一啲 take profit 或者即係望住佢有冇必要嘅離場，定係可以 hold 住佢呢？咁就係你見到一啲 limit order，跟住你可以見到其實呢一個位而家即係呢個時段冇乜大 movement 啦，咁但係可以睇下啦。呢啲位就係俗稱一啲好一縫厚嘅牆啊。你可以見到其實即係藍色就係少啲 order 啦，10張6張，呢啲位10幾張，咁係厚啲嘅牆啦。即係厚啲嘅 limit order 啦，咁你要 break through 佢，要打穿佢，你咪要大啲嘅力啊！即係長厚啲，你咪要用大啲嘅力打穿佢咯。咁呢個位你見到 buyers 係有 aggression，buyers 係有 big bubble 嘅。咁呢啲位就係咩意思啊？就係話去到呢個位，其實 buyers keep 住係有興趣喎。我想打穿呢埲牆，我不停用緊力，不停用緊力。咁所以呢，其實你即使見到同埋我哋講 reversal 係講緊啲咩啊？大 volume 向上，大 volume 向下啊嘛。你見唔到大 volume 向下先？呢啲全部都係細嘅泡泡嚟嘅喎，即係證明冇大嘅 sellers 去做一個 reversal 嘅 move 咯。咁你又結合翻佢呢埲牆已經用咗咁多力啦，已經穿咗一半啦，佢未行上去啫爭，咁你仲用咗少少力，咪行翻上去咯。係咪？咁所以呢個位就係講緊一啲 book map 上面你可以見到 limit order 同 market order 嘅關係啦。即係如果 limit order 你 place 喺度，跟住主動嗰條友，我唔想打你，我走啦，太厚咯，我唔想打，咁即係咩啊？佢唔想繼續 move price 上去啦，咁你咪轉方向咯，轉跌咯，佢冇力咪變第二邊有力咯，就係咁啫嘛。其實係一個即係。市場係一個好 relative 嘅嘢咯，你一邊有力，咁另一邊咪相對冇力咯。咁你一邊唔用力啦，另一邊咪相對有翻啲力咯。即係就算另一邊係冇變過，都係20嘅，你呢邊本來出緊80力打，跟住我唔玩我走啦，變咗0，咁你變咗20咪好大力咯，係咪？所以呢個就係呢個市場 limit 同 market 嘅一啲關係啦，係啦。咁呢度輕輕提一提算啦，唔好講咁多啦。book map 呢啲嘢係太複雜啦，慢慢嚟啦。好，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唔好太複雜。我哋下次再講下啲其他 ICT 同 order flow 嘅關係。好，就咁，拜拜。